欢迎各位又嚟到家国生活，每逢晚上11点至12点喺 FM105.9 广播。喺直播室今日人才济济，我哋今晚咧就做 Vancouver 嘅节目嘅，咁当然见到 Albert Wong 系我哋 moderator， Josephine Powell 咧就系我哋 Toronto 嘅，咁佢诶对佢今晚嘅 topic 就好清楚。咁啊 ，Gabriel 嘅新加入啊 ，Gabriel 其实系老前辈喺 Vancouver 90年代已经开始咧就做时事评论噶啦。咁喺下底仲有 Betty Wu，Betty Wu 系 Toronto 嘅 nurse， 咁我哋希望讲前线嗰啲嘢。咁Albert，go ahead 呀，你好啦，多谢。咁啊，今日咧，我哋想讲两个题目嘅。第一个题目咧就讲下即系 COVID 嘅 second wave 啊，第二波。咁好多人都讲噶啦，呢两个月咧都讲过呢个问题。咁究竟第一第二波系咪到咗咧？咁我哋今日咧，或者我哋睇睇数据，同埋咧倾下。究竟是否到了？第二個問題更加重要的就是，如果是到了或者快要到的話，我們應該怎麼準備呢？還有我們一般即社會和政府方面的反應，我們的期望在哪裡呢？這個就是我們第一個講的。第二件事呢，就是我們想講講的，就是最近星期四，只是兩天之前呢，就 BC Supreme Court 咧就出咗一個 ruling 啊，一個案件。呢個案件咧就係審決呢個究竟一個即係私人嘅醫務所、私人嘅 clinic 好似醫院咁樣咧，係咪可以即係同呢個我哋嘅公立嘅醫療系統咧可以並存嘅咧？咁呢個咧就係個結果咧，就當然咧，而家咧就係唔係可以嘅，根據 BC Supreme Court 呢個 ruling。咁但係呢個咁嘅爭拗咧，我相信會繼續持續嘅。咁我哋希望有個機會咧，就大家亦都探討一下，究竟喂呢兩個問題，公立同私立係咪真係可以並存嘅咧？咁同埋如果係並存嘅話，咁會帶嚟咩社會嘅問題啊？同埋其他我哋服務方面嘅問題。咁呢個咧就係大家都我相信各位都有啲咁嘅經驗，同埋可以即係大家討論。咁我想先講第一個題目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數據啦，好快啦嚇。咁咁我哋想講下就係呢個所謂第二波嘅問題啦嚇。咁第二波咧就在六月份的時候呢，就我們聯邦政府的那個 Chief Medical Officer 就已經說，喂，我們可以要小心的，如果我們的 reopening handle 得不是那麼好。那十日前多人多個 Health Officer 呢也都說，這個東西呢可能是 inevitable， 就是無可避免的。那 BC 省呢也都提過這個問題，八月的時候已經說，如果我們不小心的話，九月份這個第二波可能更強過第一波，這個是根據一個數學的模式來說的。我們先看看數據，這個就是我們根據公眾的數字，這個是加拿大的公共衛生的數字，但是我就做了一些改善，就是說將它的每日的個 confirm case 就變成一個五日的平均值嘅。藍色咧就係安省，藍色安省啊，當然好多好多，因為安省個省人多好多啊嘛。咁啊 ，BC 省咧就下邊。咁你大家睇到咧，如果你根據呢個五日平均值咁嚟睇咧嚇，咁啊兩個省咧，其實嗰個 confirm case 即係話咧確診咧就一直都係上升緊。咁呢個上升嘅趨勢咧，查實咧由八月二號咁上下咧就已經開始有啦，咁所以咧究竟我哋係咪第二波咧？查實真係可以即係嚴重咁考慮啊！咁當然有幾樣嘢我哋要決定睇下嘅，就而家我哋兩個省份咧都係喺所謂 phase three 嘅嚇，即係同埋咧我哋學校咧開放咗啦，根據 phase three 嘅計劃。咁究竟喂咁我哋睇咗呢個數據，唔知大家有咩反應啦嚇？阿 Josephine 你有咩反應啊？我覺得係依幾日我已經係密切留意啦。咁過去幾日咧，係一連兩日咧係超過200嘅喺安省。咁我已經係好小心睇到，而安省亦同你一樣啦。你話啱啱學校開放啦，但係呢個禮拜咧，好彩係因為係大家係輪住嘅 orientation， 所以其實係下個禮拜一先至
全日復課的。但今天我看報紙呢，已經知道呢，我們的皮區的教育局呢已經說，已經是那些家長超額簽訂這個上online 的 courses 的。現在呢全部的 schedule 呢要全部做過。你也都這樣，從這一方面你看到呢，其實國民對這個virus 的前景呢都是未放心的。咁就學校開放咗，但係咧，我哋嘅省長亦都話要響短期內咧，佢會制定一個 dependence report 嚟到點樣即係如果係第二嗰、那個第二批嗰個浪潮嚟嘅點樣啦。咁我覺得係呢樣嘢，大家都應該係好小心，無論係教育好、工作好，但係如果教育嘅開放咧，亦都係影響我哋嗰個 return to work 嘅，所以省長已經係安省嘅省長已經係將最後嗰一期嘅開放咧係褪後嘅，佢冇宣布到日期。嗱，咁啊小心啊，好過唔小心啊！老實講，係咪？因為而家咧就係、是有第二波，其中一個原因咧，我相信即係為喺呢個第三期開放嘅時候咧，好多比較年青嘅人咧就即係。對 social distancing 咧就唔係好 respect 嘅，咁呢個特別喺 BC 省咧都即係個問題都幾嚴重嚇，咁所以咧你睇得到咧，我上一次上個禮拜我哋分享嘅時候咧，我哋都睇到咧就話連主要嘅即係嘅確診嘅冚唪唥個案咧係年青人咧而家佔咗大部分，咁所以小心好過唔小心啊，係咪？咁啊阿 Betty 你點睇啊？你從一個medical 嘅觀點嚟睇，你覺得係咪這個這樣的現象是否繼續持續下去，還有我們的反應應該是怎樣？我呢其實呢就現時呢是做很多 contact tracing， 同時呢我可以告訴你多倫多的衛生部怎樣預備第二這個 second wave， 很明顯他們看到 BC 和第二個省份呢，他們都知道，即是我所謂他們呢是譬如我哋個多倫多市嗰、那個Medical Officer of Health 嗰個菲律賓亞洲人咧，佢叫做 Dr. Eileen De Villa 嚇，佢咧就即係其實咧多倫多衛生部咧工作人員咧就只不過係2000人到，但係咧省政府咧而家咧就擺好多俾好多錢我哋，所以咧我哋又會contract 好多，尤其喺護士方面咧。我們現在突然多了成300個護士，其中有100個護士就會去學校那裡，看看有什麼辦法可以報告啊，或者怎樣 contact tracing 啊。另一方面有200個不是 public health 的護士就會加入來。我想說的就是多倫多衛生部呢或者安省啦，已經迎陣以待噶啦，係第二，即係第二個 wave。咁你話，我諗我哋即係我自己認為啦，多倫多咧就其實咧都即係唔同人種係多過BC 方面嘅。我覺得 BC 嗰度好多好多亞洲人染South Asian 咁樣啦嚇，但係多倫多就唔係好似你哋咁。咁多嗰啲年青人又係我哋依邊咧，就老人家多啲。咁咧，我哋即所以我哋死個邊啲人死咧，就係嗰啲nursing home 啊。但係好處咧，就係因為 nursing home 嗰個情形係咁突然，而且又咁唔開心咧。而家其實 nursing home 嗰啲個案好少喎，真係好少。喺多倫多呢度，我只可以講多倫多啦嚇。佢而家咧嗰啲 nursing home 以前有。即係40個以上，全部都有呢個 COVID-19 嘅。但係而家你可以數咧，得10個，而且咧每一次咧有1個 case 啦，佢已經係話佢有 outbreak 噶。所以佢嗰10個嗰個 nursing home 裏邊咧，其實唔係好多人有即係有呢個菌嘅。呢樣嘢我諗你哋唔知啦嚇。其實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其實而家 nursing home 咧就好安全，安全過出邊，安全過學校。咁即係呢種咁嘅情形，會唔會喺學校？因為喺 nursing home 我哋學到應該點做咧？
我想其實最重要的就是大家應該對那個 PPE 啊，嗰個即係啲人啊要戴口罩啊，同埋就會好有用啊。你睇下香港啊、亞洲全部啦，你估佢哋冇呢個危機咩？但係佢哋因為佢哋大家都係即係其實最大嘅咧就係戴口罩呢方面。我希望啊，我只有希望咧，多倫多呢邊啲人比較即係年紀大啲啦，同埋我哋即係希望我哋少啲啦。咁你話我哋多加。即係安省預備得好唔好咧？其實我哋應該可以咧，冇你哋 BC 咁得人驚。咁但係你頭先提咗兩個問題咧，都係好有興趣。第一個方面就係你講到即係政府方面個資源嘅投入啦。係啊係啊。第二個咧就當然講到即係 nursing home 啊，或者 long term care 啊呢啲 facility 啊。咁 BC 曬跟我理解咧。都做到好多功夫啊！咁啊 ，Gabriel 啊，或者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即系究竟即系 BC 省政府里边，即系最近啊，佢哋为咗应准备呢个第二波，佢所投入嘅资源啊，各方面，或者俾我哋有啲理解，好唔好啊？Gabriel 开唔开开麦啊？我想其實可以說呢， BC 省在全加拿大來說呢，應該在第一波的時候呢是做得比較好的。咁好嘅就係一來就係話，即係通常新民主黨政府咧就係比較著重喺醫療啊、人民方面啦。同埋我哋有一個好好嘅衞生官咧，就係 Dr. Bonnie Henry 咧，佢係一個即係大家好信服嘅一個官員嚟嘅。咁變咗就係話，當即係佢喺嗰個電視上向大家呼籲嘅時候咧，同埋甚至乎有啲時候佢講喺老人院發生事故嘅時候咧，直情真係眼淚都流埋出嚟咧，係對嗰個 BC 省民咧好大嘅感染力。咁基本上就係話 BC 省民亦都好受佢影響，要聽佢話。咁加上咧就即係省政府就亦都係即係好盡力咁樣去處理啦，甚至乎一早好早嘅時候已經係。將整個溫哥華的Convention Centre 展覽中心就直接租了，就用來做一個大醫院的，是已經在做的，但結果就到尾沒有用到。還有一件事，我覺得BC 省有一個好處，就是我們亞洲人就來自華人也都比較多，上邊咁華人咧就基本上就係話，我哋好多時除咗聽政府講乜咧，亦都好睇透過社交媒體咧睇下究竟香港啊、大陸啊、台灣啊、日本啊、韓國啊發生咩情形咧。所以其實華人係比較係緊張呢樣嘢，所以一早已經戴曬面罩啊，做足曬防備功夫啊。所以你咁睇我哋大溫哥咁多市咧，其實列治文咧就係最高華人嘅人口，而嗰度嘅感染率亦都係最低嘅。咁啊，加上就係話，即係第一波嘅時候咧，就中國嚟嘅數嘅案其實係得幾單嘅啫，跟住其實就係嚟自伊朗啊、歐洲啊、意大利嗰邊嚟嘅，咁嗰啲通常就反而係去咗即係東岸嗰邊多啲嘅，咁所以你哋嗰邊係嚴重好多。咁我呢度就 keep 住一個即係幾十個嘅細 number 咯。咁但係到近期嚟講咧，大家的而且確係擔心，因為我哋而家已經每日超過100。個 case 嘅百幾個 case 㗎啦，咁頭先睇到個圖咧，同安省其實嗰個情況係一樣，咁尤其是因為我哋第一波係比較低咧，變咗你一比較起上嚟咧，而家情況就係嚴重好多嘅。咁即係省政府仍然繼續做佢嘅嘢啦，咁佢亦都有唔同嘅措施，例如早兩日就係話，即係啲banquet hall 同埋係仲有嗰啲pub咧，就係會即係命令佢閂門啦，唔可以繼續做啦。咁但係其實就有一啲。好唔同嘅就係話，第一波咧好多時都喺一個即係老人院裏邊發生，咁就當然咧，大家亦都睇到好多好令人傷感嘅新聞啦。咁但係而家其實就去到年青人嗰度，年青人嗰度咧，就我諗有幾個因素。第一個因素就係話，即係啲人焗得耐啦，韞得耐啦。咁變咗就係一有機會咧，就會出嚟咁社交嘅時候就好容易領咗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啦，即係無論年青人好，甚至好多人都好咧，對於呢個疫情嗰個睇法，包括政府咧，係同最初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其實就係話當初我哋睇到，譬如發生喺中國、發生喺意大利、發生喺印度啊、發生喺發生喺伊朗咧，就係話好多人驚嘅，死好多人嘅。咁但係你睇翻加拿大嗰個情況咧，雖然係都有好多人染咗，亦都係有死人，
嘅情況，但係咧亦都有好多人咧就係即係可以自己好翻，唔使入醫院嘅。甚至乎我哋嘅醫院咧，亦都係冇被即係逼爆啊，或者甚至係冇辦法應付。咁所以呢啲因素，我覺得咧都會令到人哋會放鬆。咁但係當然啦，你話你係年青人嚟講咧，你惹咗個病，可能你自己可以好就一件事。但如果惹咗翻屋企，有上一代嘅，甚至有公公婆婆喺度嘅時候咧，當老人家惹咗咧，就好嚴重噶啦。咁但係始終即係人係有個因素啦。當佢哋覺得係即係其實都唔係出邊咁多個案啫，就算染咗都唔係好咩啫，好似嚴重啲嘅感冒咁嘅時候咧，就有呢個情形出現咯。同埋我覺得而家最大嘅問題咧就係、B.C. 省就決定係即係照常咁開學。雖然就話即家長係有個選擇係可以即 online 或者係親自上學，咁但係咧 online 有好多課程都係冇辦法，譬如 French immersion 咧係冇辦法 online 上嘅，咁變咗就要逼佢哋即翻學嘅時候咧，呢、這個就會造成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你唔好話而家啦，平時往年冬秋冬季嘅時候咧，當一翻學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學生係惹咗感冒咧，翻嚟惹到成屋企都係嘅。咁如果你諗緊，即係你話有個 pandemic 嘅時候咧，你一惹咗學校一有嘅時候咧，咁嗰個牽連性就好強咯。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大不明朗嘅因素咯，就係話即係關注呢樣嘢嘅人咧，就都係喺度睇緊，就係話你而家咁樣開學嘅時候，會唔會即係惹到翻嚟咧？咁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可以大家考慮咧，就係話一有 flu shot 咧，就先打咗個 flu shot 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你有病徵嘅時候，你都唔知道究竟係 flu 定究竟係呢個COVID-19。咁所以咧，就即係對 BC 省嚟講，即係我而家都係有啲擔心嘅咯。啊，你話想問一個問題，我可唔可以問 Gabriel 一個問題？好啊。懷疑你BC 個 problem 會唔會因為好喺 Seattle 有好多美國人上嚟咧？這個有可能的，因為始終美國那裡 是多人，還有我們經常在這裡都會有時間不中見到 Alberta 的牌， Ontario 我都見過，就美國牌就少一點，但是因為他說要駕車去 Alaska 的時候，我們都讓他進來的時候，這個都是一個擔心的。還有現在其實你看到最近有些呢就原住民的社區呢都是開始受到感染的了。其實正如 你們也被、就是、傳過一些 study 來啦，就是說、一些比較低收入的人口、一些民難民 的人口呢，其實有一個共通的問題，就是除了他們工作的風險比較大之外呢，就是說當他們居住環境是沒有那麼好，甚至人口密集的時候，那個感染也都傳播也都會厲害一點。而我們譬如說我們溫哥華呢，因為天氣特別好，我們無家可歸的情況呢，在這個 Downtown East 是特別厲害的。我們現在有個公園呢，就已經有成幾百個 cam 是扎了營在那裡，我們一路都是很擔心，因為一萬一在那裡一傳播起上來，你那些直情廁所都沒有，洗手都沒有的，咁你嗰度就好嚴重。而家到今時今日都未有，但係就如果真係你話第二波出嚟嘅時候，喺個社區度散播嘅話，一個人惹到嘅話咧，咁呢個就真係好似一個山火咁樣咧，就會燒出嚟。呢、這個都係我諗大家關心嘅事情咯。有一樣嘢想講俾大家聽，我諗我曾經同 Alex 講過嘅啦，就係、是、你頭先話你話啊，一有呢、這個啊感冒啊 flu shot 就叫人去打。第一咧，這個 flu shot 咧就唔係防止 covid 噶啦嚇，但有一隻vaccine 咧，應該我希望，其實我唔明白點解，即尤其我喺 public health 點解唔推行呢、這個就係、是、pneumonia 13號嗰個 vaccine 啊，係呢一個 vaccine 咧就嗰只藥名叫 Prevna 13啊，呢只 vaccine 咧係啊防即 protect you from 啊。13個 strain 的 viral pneumonia， 其實呢，即係呢一隻呢，以前呢60歲之以上就打，但而家佢俾啲人呢50歲以上就可以打得㗎啦，但係呢就 health insurance 唔包，所以你要俾$150。咁我想即係大家知道，同時講多啲俾人聽呢，就去打呢隻 pneumonia number 13呢隻嘅 vaccine， 因為 covid 咧就殺唔死你啦，但係你惹咗 covid 之後咧，你就會染上肺炎。咁其實咧，Mount Sinai 嗰個 gerontology Dr. Sima 咧
曾經喺CBC 講好多次，但我認為即係應該多啲人去提倡呢樣嘢，因為已經係 available in Canada。另一方面咧，呢一隻藥咧係至少有五年嘅歷史㗎啦。因為過去嗰五年咧，就所有嗰啲 newborn 咧都可以免費同佢打，即係意思即係好安全。咁啊 ，Alex， 我唔知道你有冇記唔記得？我要打嘅，我要打嘅。嚇？係啊係啊。咁其實我都想做翻啲 feedback 啊 ，on 呢個 issue， 因為機票帶咗好多問題出嚟。咁which to away， 我同意啊。其實有一樣嘢，我上個禮拜即係都有講過㗎啦。就似乎咧，就 BC 咧，又因為初頭咧就開低。啲 number 低，咁啲人咧就即係有少少 relax 啊。Even 個 school system， 佢小學個 cohort 咧可以 up to 50人，然之後中學可以 up to 100人，六十添啊。咁然之後中學幾多？中學一百二十。呢個數字咧就而且即係佢係咪 mandatory 戴 mask 啊？唔係 mandatory。唔係喺學校。唔係 mandatory 啊。咁所以其實咧，即係喺嗰個。即係令到即係整體上個警覺性咧，就似乎係鬆懈咗。同埋我唔知道你哋嗰邊係點啦，因為我哋呢邊咧好多 city 都係 mandatory 啊。如果係你知道咧，就 keep 唔到 physical distance 嘅，就必須戴口罩嘅。好多地方都係噶啦。我唔知道 Vancouver 啲唔同嘅 city 咩 Greater Toronto Greater Vancouver area 係咪唔同嘅 city 佢哋都有個別係需要戴口罩。其實戴口罩咧係一個。雖然話好似即係 regulation 比較難，難 enforce 啊。Ontario 600多人犯咗規都冇執行到，但係其實係一個警覺性嚟嘅。如果呢樣嘢唔存在喺個 school system， 亦都唔存在喺啲 city 嗰度，其實嗰個數字咧個 second wave 咧，可能咧就即係會比較慘痛啲。譬如好似 Quebec 咁樣，佢哋衰到好犀利，卡下佢哋疫情咧就受到控制。正話我都即係事前都 show 俾大家睇個 curve。是相當之低的。Ontario 相對來講，其實如果你不收五 day average 都是低的，但是 BC 來講呢，就發覺加下就這兩個月就急升了。啊，那是，我想，我看到很多朋友呢，他送小孩子上學呢，他都很多時候呢，他都是自願戴的，因為他們是沒有逼啲學生戴的，但是，我想很多家長為了即係保護佢啲細路仔咧，好多都會戴呢個口罩。咁但係我諗要到下個禮拜，學校正式上課之後咧，我哋先能夠睇得清楚究竟學校裏邊嗰個情況會係點咯。啊，呢兩日咧，我諗都係因為 orientation 咧，就好多嘢都係即係好表面嘅啫。咁我想即係同即係加翻阿 Gabriel 首先講，即係 BC 省政府查實用咗用緊係16亿嘅錢咧嚇。是增加很多個即係所謂叫 healthcare support worker 嘅位啊，咁係即係做足準備咧，係即係支持特別係啲年紀大啲嘅人嘅 healthcare 啊，或者 long term care 嘅 healthcare 嘅地方咧，係即係去支持嗰啲 worker 嘅。咁呢個即係政府咧，就我覺得從即係 BC 省嚟講啦，就政府嘅工作係做得好緊密嘅。咁、那個困難咧就係個一般人個反應，即係大家提到即係話，好多人覺得哇，我哋已經困咗咁耐啦，應該係冇咩事啦嚇。咁同埋年青人咧，嗰、那個死亡率當然係好低好低，咁但係唔係會唔死噶。咁、那個困難就係年青人佢自己唔死，佢但係佢帶翻嚟，佢如果嗰啲父母或者佢嘅祖父母咧受感染嘅時候咧，佢哋嘅困難大好多。咁我哋仲未睇到呢啲咁嘅情況嘅，啊，而家仲唔係好多啲咁嘅情況。咁所以咧，呢個係即係我哋大家值得觀望。咁至於打針咧，我啊舊年啊打咗，我今年咧未必打嘅。點解咧？因為我打針之後就連續感冒咗三次。係啊，即係唔打針，我唔打感冒針咧，我就冇感冒。打咗之後就唔可以打針。我如果打針有感冒就會驚，就好驚啊！喂，其實我想Albert 咁樣，Albert 對唔住嚇。Albert， 你就記住啦，去打呢個 pneumonia 13呢只針啦。我打咗啊，我都打咗啦。嚇，我打咗，我打乜嘢打乜嘢針我都打曬。哦、，good， 因為乜嘢針都打曬。咁但係我都會有感冒真係。Albert， 其實我想可能開唔中啦。Albert， 其實我想 spin 去一個，即係仲有五分鐘到。其實即係如果係 second wave come along 最嚴重嘅問題，我哋會唔會承受到第二次 lockdown？
呢個係一個即係大家要傾嘅問題啊。咁呢個係就係話去翻幾嚴重咯。即係其實我覺得咧，今時今日咧，政府定嗰條線咧，係會同第一個 wave 唔同噶啦。因為正如我所講，就係話，即係我哋冇見到即係逼爆醫院啊，或者係好高嘅死亡率咧。咁又就係話政府已經孭咗咁重磅嘅即係費用同埋開支，如果經濟 lock down， 其實亦都係好大嘅經濟損失啦。我相信如果再要考慮 lock down 嘅時候咧，嗰條線咧係一定會比第一波係會更加高嘅。同埋我想補充一樣嘢，就係話，雖然我哋而家講就好多年青人都係好似比以前即係比較鬆懈啲，但係 BC 省亦都有啲好實際嘅故事咧，就係話之前咧喺沙灘上邊咧有啲派對咧係塞滿曬人嘅，但係當 Dr. Bonnie Henry 出嚟譴責，傳媒出嚟譴責之後咧，嗰啲 party 咧就算再 post 出嚟咧，都係得三兩個人去，其實啲年青人都一樣係會聽到嘅，但係即係亦都唔一定係怪曬佢哋咯。嗱，我而家咧，可能你哋睇唔到呢個 chart 咧，最後嗰三個rectangular 咧，就佢係每一期嘅開放一二三。咁而家你睇到咧條線咧，係每一期開放嗰個 COVID-19 嗰個 number 係升嘅 ，OK？由第一期開放就升到第二期，第二期啱啱。如果你 stop showing 咧，佢就可以睇得清楚啲。你 stop showing 可以再 show 緊。OK， 我 stop showing 啊 ，OK， 冇問題。嗱，你再講個啊 ，Josephine。好啊，嗱，如果你睇呢條線啦嚇，你係調翻轉頭啦。嗱，呢個係你第一期開放。嗱，雖然呢個票咧，呢個測量票，但係其實同 Toronto 冇分別嘅。嗰個日子啊，開放嘅日子啊，第二期我哋開放係爭幾日？咁啊，第三期，咁你而家咧睇到咧嗰個 COVID-19 嘅 case 係咁升嘅 ，OK？ 第三期，所以咧，我哋真係好要審慎再全面開放。雖然我哋大家都好想即係個經濟復甦啦。嗯哼。啊，家仲有兩分鐘到啊 ，Albert。我想問一個問題：點解香港、亞洲佢哋都有開放，佢就冇我哋嗰個危機咧？你哋有咩遠見啊？教一教我。我諗其實唔係冇嘅。如果你睇翻，即係韓國或日本咧，其實都有嘅。但係我諗香港同台灣咧係有個少少唔同咧，就係話真係即係嗰個 discipline 咧係比較強嘅。因為戴口罩嗰樣嘢其實真係最有效。但係戴口罩咧唔係淨係一個人戴口罩，第二個人唔戴口罩咧。有效的，因為如果有病的那個不戴口罩，其實一樣是會影響到其他戴口罩的人。但你看得到呢，即是香港人來說，甚至我們這裡的華人都好，當他們是這麼戴口罩的時候，我們看到就算正如所說，就是列治文的感染率是比較低的。這個我想是即在這個時候最重要，當然你說摸都可能會摸到，但是即空氣那樣東西是一個重要的傳播因素。所以呢，所以我現在希望那些醫務人員，尤其有 authority 的人呢， push 多些戴口罩，甚至用香港和這個台灣的 example 啦。另一方面呢，就是我根本是一個性教育的護士，我可以equate戴口罩和戴這個安全套是完全一樣，咁咧就 HIV 會少啲，如果大家都係戴安全套。咁我哋戴多啲安全口罩啦。咁其實時間都差唔多，剩翻10秒到嘅啫。我諗不如咧，我哋即係呢個都差唔多可以 wrap up 啦嘛。然之後等翻下半場再講第二個即係 private healthcare 嗰樣嘢，好冇 ？OK， 轉頭翻嚟，好。